有時大家會唔會買咗啲係冇耳機盒嘅藍牙耳機嘅呢？其實你可以使用翻 Apple 嘅 AirPod 嘅耳機盒，之後 cut 翻啱嘅叉電位，只要一樣 size，其實就已經可以㗎啦。今次我就教大家點樣 cut 翻啱嘅 size 啦。但係其實佢個圓形圈其實就應該已經係，你即 cut 晒成個圓形嘅圈打橫咁樣 cut 咧，其實理論上就應該係插得落㗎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就快啲開始啦。好。咁我開始之前講下大家需要啲咩工具。大家係需要一把 cutter，一個嘅 AirPod 嘅 headphone 盒，啱你嗰個AirPod size 嘅 headphone 盒，之後對翻嗰個叉電位係咪嗰個圓圈位？但係通常都係㗎啦。
咁 cut 完之後，最好就真係攞翻個叉電線試下插唔插到啦。因為有時帶到出街唔得都幾煩嘅。咁如果爭少少嘅就修剪翻去啦。如果完全唔啱嘅，重新 cut 過都冇乜問題嘅。好。今次就好順利啦，今次一 cut 就成功咗啦。咁你唔信就俾大家睇下，其實盞燈係着咗嘅，盞燈係着咗嘅就證明佢真係叉到電啦。好，呢條影片嚟我呢度先。大家今日下晝5點鐘，我會有直播教大家點樣使用 MeWe。大家5點半準時 YouTube 見，拜拜。